環保永續，可持續豐盛日常 hea 住風作。大家好，我係日常風作嘅店主阿 Anna。咁種土有機會喺香港放映啦，我亦都希望真係多啲人去睇啦。今次個場地呢，有啲撩楞啦，喺康城嗰邊，所以其實就好需要就係將軍澳啊或者近康城嘅一啲朋友仔去睇呢一套電影。有陣時呢，有啲人都會覺得，哇！香港菜咁貴，係咪有錢人先可以食得起啊？我會比較覺得可惜嘅係，好多有呢個經濟能力嘅人呢，佢哋嘅優先選擇未必係食返香港嘅菜，可能就係咁樣，所以就冇咗一班有機會嘅潛在嘅顧客啦咁樣。咁我亦都希望，我相信啦，將軍澳啊、康城有好多都係經濟能力會比較好嘅一群啦，亦都可能係注重返生活品質嘅一群啦。咁都希望佢哋都開始了解返，香港其實一路都有出到好優質嘅蔬菜，而且就算你去買一個外國嘅有機產品，點都冇香港嘅菜咁新鮮、咁靚、咁係身土不移，所以都好希望大家重新認識啦，或者可能未認識過嘅，由呢一出電影開始去了解究竟咩嘢叫做農業，咩叫做土壤健康，而你作為一個食菜嘅人，可以由乜嘢方法做起呢？所以就推介大家6月29號夜晚7:10就去到英皇嘅康城戲院嗰度睇種土加影後座談。咁而家應該仲有飛賣啊！咁希望大家好好咁買飛啦，因為戲院嗰邊都同我講話，佢希望至少坐夠100人㗎。咁如果有機會可以坐滿就更加之好啦。咁其實我唔應該個廣告擺得咁厚，但係即管試下啦。希望大家幫手推廣下，叫多啲人嚟睇種土呢套好嘅電影。唔知大家又有冇留意到香港呢邊嘅土壤健康嘅問題呢？咁因為其實我自己就開咗呢間日常風作啦，咁係一間雜貨店，咁一路藉住呢間雜貨店裏面所有賣嘅嘢呢，都去嘗試去令到大家普羅大眾容易啲嚟了解啊，環保生活啊，可以點樣由日常生活嘅點點滴滴去做起。咁其中有一樣嘢呢，就係我哋逢星期三、星期六呢，就會有香港嘅農場直送嘅蔬菜可以喺我鋪頭嗰度買到，而且亦都有預訂嘅制度嘅。即係話，如果你早一日你喺我哋嘅群組啊、社交平台睇到嗰張 Google Form， 你撳咗入去呢，你就可以有好多好多唔同種類不時不食嘅蔬菜，或者而家夏天就講食瓜啦，咁就可以訂到嘅。咁而家出邊落緊大雨，其實另外一樣嘢就係呢啲咁樣嘅雨水啦，都會影響到香港嘅瓜菜嘅收成啊。如果太多大雨嘅時候呢，可能個瓜吸得太多水呢，佢就會爆噶啦。佢爆開咗就不能夠收成噶啦。咁又或者係農夫原來呢好驚一樣嘢叫雨後陽光，即係話落完雨啦，突然間有一個大太陽就會曬到啲農作物呢就死晒啊。咁呢啲呢都係一啲天氣變化會令到農業有啲咩影響，令到我哋收成會有啲咩影響嘅一啲少少嘅嘢啦。咁呢啲都係我喺呢過去5年啦，經喺日常風作呢度做咁多買菜啊，或者賣菜啊，又或者同啲農夫去分享啊。佢哋會話俾我聽佢哋遇到嘅困難啊。我哋呢啲點點滴滴去了解究竟農業嘅嘢係啲乜嘢。咁如果唔係我有食過第一啖嘅香港菜呢，我係唔會有呢種感受嘅。
菜呢樣嘢呢，好似每一個人都好容易喺街市嗰度都可以買得到啊！超市又可以買得到啦。我哋香港人有365日呢，都會好中意食幾款菜，菜心啦、白菜啦、生菜啦咁樣。但而其實呢，大家喺街市度見到嗰啲菜呢，都好多都唔係香港嗰度出嘅。咁佢哋而家見到個嗰種形態呢，其實都係因為佢哋喺一個比較凍嘅地方嗰度種，先至會有呢種形態。當然亦都可能有其他嘅科技啦，令到佢可以有咁嘅形態出到嚟，或者有呢個量出到嚟啦咁樣。咁呢個就唔係我研究嘅範疇啦。咁但係呢，例如好似而家呢個天氣，我哋成日都會話菜心啊、白菜啊、生菜可能冬天先至有啦。咁但係呢，原來夏天呢都唔係種唔到嘅，只不過佢哋出嚟嗰個樣呢，就唔係大家見到最靚仔嘅樣，亦都未必係最甜美嘅樣，所以就夏天種呢樣嘢呢，就變咗喺個效率嚟講呢，就唔係好值得去種啦咁樣。咁但係都知道有啲農夫佢哋自己種自己食呢。咁有陣時種多咗呢，我都會好好彩攞到少少菜心仔或者少少白菜仔，就係呢啲天氣會有嘅。不過呢，而家呢個天氣最多就一定係節瓜啊、冬瓜啊，開始嚟緊應該有秋葵啊、苦瓜啊、茄子啊呢啲啦。咁早排生得好靚嘅四季豆呢，亦都係我好中意食。而我以前可能就唔會咁樣去諗而家呢個天氣有啲乜嘢我就食乜啦咁樣。而家好似成件事係擺咗喺你面前啊！嗱，我而家就係有呢啲啦，你食我啦咁樣。咁如果你講話夏天嘅葉菜，我最中意呢就係潺菜啦。因為呢潺菜呢，佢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佢的而且確滑潺潺嘅，咁所以有啲人都唔中意啦。但係呢，我又幾中意喎。咁中意滑潺潺嘅人呢，就會覺得佢可以滑大腸咁樣。咁其實都幾好啊！如果真係覺得有呢種效果，對自己食落去之後個身體嘅反應就係好順暢嘅咁樣，咁其實都幾好㗎喎。咁我成日都會覺得就係話你食啲嘢食咗落身體，你覺得呢樣嘢係好嘅，你自然呢就會覺得舒服㗎啦，覺得好㗎啦。咁如果你食完之後身體有其他反應嘅，我覺得好滯啊，或者覺得喉乾啊，咁你就明顯地知道原來呢啲嘢食咗落身體係唔好嘅咯。咁就會唔會諗下改變一下你嘅食物嘅飲食習慣呢？咁樣咁其實好大嘅一個方法，好容易做到嘅方法，可能就係食返第一棵嘅香港菜啦。咁而因為食咗香港菜，我知道咁多香港農業嘅嘢，咁我亦都更加希望就係話，一般人係咪真係感受唔到呢樣嘢呢？其實都真係嘅，因為呢，其實我自己呢就係喺堅尼地城大嘅，即係市區港島大嘅。咁然之後呢，就後尾就搬咗嚟九龍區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好城市嘅生活方法。就算我好堅持想自己煮飯呢，以前我要返工啦，咁我放工第一件事就會係去街市。菜係我好少花時間去諗嘅，因為我老公都係食嚟食去嗰幾味啫嘛，咁我就一定係買菜心、白菜、生菜，後尾學下煮下節瓜，好似都幾清甜喎咁樣。咁其他嘢就幾乎係唔會諗噶啦。咁所以係用好短嘅時間買咁樣就走咗啦。咁當然我自己都有要求啦，所以我好感受到10蚊2斤嘅菜可以差到咩地步，就係好多發泡膠粒啦，擺落啲水度呢係會飄咗啲好似有化學味嘅嘢嘅味道出咗嚟啊，或者啲水係明顯地結身啲嘅，或者有泡泡嘅。咁即係可能裡面菜上面有好多啲化學品嘅殘留都未定啦。咁然之後亦都因為
佢太平啦，所以呢，佢啲菜呢儲存得唔好。我買咗2斤翻嚟，可能裡面有半斤以上呢係已經係噏爛咗啊，或者斷晒啊。咁我要慢慢揀翻佢出嚟。咁我冇再繼續買呢啲菜嘅原因呢，亦都因為我放咗工之後翻到屋企，我洗菜我冇辦法用好多時間去浸啲菜，浸到佢乾淨，或者用好多時間去摘菜，所以我就揀咗啲本身嗰個菜販都擺得好靚一份份嘅一啲菜啦，咁樣去買。咁亦都會識得揀，可能個質素好啲，咬落去有啲菜味嘅檔。其實每一個檔呢，佢哋都有佢自己個標準嘅，或者佢哋有佢哋嘅貨源啦。所以其實都好明顯嘅，你買某一個菜檔嘅菜，佢明顯地好啲嘅，咁可能貴少少都好，但係會好方便咯。所以我以前買菜啦，放工都係會去專屬嘅一間菜檔嗰度去揾菜咁樣嘅。咁當然可能再加嗰個菜檔嘅姨姨伯伯呢，特別好人啦咁樣。咁我就都會即係寒暄幾句啊咁。呢啲都係我其實幾中意行街市多於去超級市場嘅原因。另外就係當佢賣緊菜嘅時候呢，呢啲菜檔通常都係啲菜係唔會有一個膠袋悶住㗎。咁佢哋都係好自由咁樣呼吸，所以望落去亦都係比較精神一啲。咁我都會傾向去買呢一啲菜嚟到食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未接觸香港菜之前，我就已經有呢種嘅選擇啦咁樣。咁去到我而家真係賣咗菜啦，咁我就更加明白其實如果真係咪食香港菜嘅話，其實就真係啲味道啊各樣嘢爭好遠。所以我就好希望可以多啲人食啦。咁但係呢，我1對1好講咁樣講好，或者原來已經有一班熟客每個禮拜固定都會嚟幫襯嘅，佢哋就梗係知道香港菜好啦。又或者亦都有啲我都知有好多人都仲係好支持食香港本地嘅菜啦。佢哋會不辭勞苦都會去揾可能龍墟啊，或者佢哋會幫襯一啲一啲商號，佢哋本身就可能有菜包啊，或者甚至可以送到你屋企嘅一啲服務嘅一啲供應商去買菜啦咁樣。咁但係當然嗰個費用就會好高昂啦。講緊可能你要肯最低消費幾百蚊，你先至可以做到呢一樣，享受到呢一個服務呢。咁其實係咪真係咁多人可以願意去俾呢個錢去食本地菜呢？咁樣咁都要學習點樣去食啦。因為例如你買咗呢啲菜，你唔係日日買喎，你可能要一早就準備好計劃好，我之後要煮幾多餐啊咁樣，點樣去煮啊咁樣。咁似乎又要花好多嘅精神時間去考慮啦。而香港人生活實在太急促啦。佢哋要平日要管嘅嘢都已經好多啦，返工壓力大啦，要湊小朋友啦，就算有菲傭姐姐有印傭姐姐幫手都好，佢哋嗰啲姐姐亦都未必咁識去煮唔同類型嘅蔬菜，可能都係嚟嚟去煮同一款菜就 OK 啦咁樣，佢煮咗都食得入口嘅咁樣。咁就當然都有。我哋鋪頭都有遇到有啲好叻嘅印傭姐姐、菲傭姐姐，佢哋係識得幫阿嫲去揀靚嘅菜翻去，然之後煮到好好味俾阿嫲食啦。咁但係唔係個個都咁幸福噶嘛？咁有陣時香港人都要諗，就係要幫呢個姐姐諗埋煮乜嘢菜啊咁樣。咁去到嗰個位，究竟仲有冇咁多精力去諗點樣去食呢？咁其實都某程度上都係一種幾可悲嘅事，但係亦都不能否認呢個就係而家好多人生活面對嘅現實啦咁樣。咁所以呢，我都會咁樣諗嘅。所以我鋪頭點解會而家開始多人嚟買餸呢？我就會既然都我又識得點樣存放啦，我知道有啲菜可能我今日入咗
我可以買多一兩日都係咁靚仔嘅，咁我就不妨入多少少擺喺度賣啦咁樣。咁而我亦都會好鼓勵大家，可能10蚊買就咁4兩菜，就其實只係可能簡單咁襯一個蝦子麵，你都可以感受到原來棵菜真係甜啲喎。只要你條脷係冇退化就得㗎啦，就一定食到嗰個甜味。尤其係小朋友，佢哋可能本身唔食菜，你氹佢食咗第一條香港嘅菜，可能佢哋就會感受到個甜味，佢哋就會鍾意咗食呢啲菜。咁我哋亦都好多客人都係啦，為咗唔想小朋友食到好營養嘅嘢，食到好味嘅蔬菜，而特登過嚟，可能就係買2條甘筍就俾嗰個啱啱開始咧做 BLW 嘅飲食法，即係一個啱啱學由奶轉做食啲實體啲嘅食物嘅時候嘅嗰個訓練法咧。佢哋會去買呢啲可能甘筍仔啊，咁樣去俾佢哋食咧，就買2條仔嘅啫咁。你去出邊買唔到2條仔甘筍嘅，但係喺我呢度就可以啦。咁我亦都希望用呢種方法，我只要可能買咗3斤菜翻嚟，原來有30個人每人分咗1/10咁樣，咁其實已經係。我就已經足以可以令到我呢度可以有信心繼續去賣本地菜啊！咁所以我都希望咁樣去做落去。咁但係只不過成件事就係要有人見到，有人聽到，有人相信呢件事，有人會特登過嚟我呢個鋪頭去買。咁就係要自己嘅一個堅持，一個信念去做。每個禮拜就係 keep 住去做。星期3、星期6都有菜咁樣咯。咁我都好開心，係有啲客人都會同我講，佢哋可能幫襯咗好多年㗎啦。有一個女仔去特登嚟訂菜，每一次訂都可能一訂就訂好大量，咁佢就啱啱好夠佢成家人食一個禮拜嘅咁樣。咁因為佢食咗好耐啦，佢知道屋企燒菜嘅狀態啦，咁佢就可以。好有信心去買一大堆菜翻去，亦都唔會浪費啦咁樣。咁好開心，佢同我講就係話，好開心你到而家都仲做緊呢件事啊，因為佢都話穩定地一路有香港菜可以俾大家食到，買到睇到嘅，咁而好容易可以喺社區平台啊，或者好容易接觸到嘅，可能就剩翻我呢度啦咁樣。咁真係其實只不過係現實嘅問題，就係係咪真係會有賺到錢呢？我之前都去咗一個農莊嗰度行啦，而嗰個農莊係一個比較商業化嘅農莊。咁嗰個老細呢，佢除咗呢個農莊之外，仲有好多飲食業啊，各樣嘢，即係你就當佢係一個生意人啦。咁佢縱使佢原來都係農村出身長大，所以佢可能自細都會識得乜嘢叫種植啦咁樣。咁而家佢只不過將呢個農場呢當成一個可以有一個農場體驗嘅地方，而唔好去諗呢度可唔可以做一個生產型嘅地方呢咁樣。因為佢作為一個生意人呢，佢好明白地知道種菜係唔係一個生意嚟，係好難賺到錢，風險亦都好高嘅。咁所以佢放棄咗。佢縱使佢有一個好大嘅農地，佢會選擇用一啲並唔係直接喺泥土嗰度種出嚟嘅一啲農法啦。佢可能會選擇一啲另類嘅方法去種啦。可能技術上佢可以種到大批嘅同類嘅一個農作物，但係呢樣嘢就會未必係對於嗰個土壤嘅健康係最好，因為一個土壤要肥沃，佢不斷咁要有嘢種到出嚟，佢要有一定嘅有機物質喺裡面呢，其實係要一路要種嘢先至得㗎，咁一路要照顧嘅，咁好明顯嗰度個田就冇被咁樣照顧到啦，咁
縱使佢哋係可以種到嘢，但係冇好好咁樣利用啦。咁呢樣嘢亦都係香港農業一個面對一個好大嘅問題，有地冇人種，或者想種嘅人亦都好難揾到合適嘅土地去開始啦。咁呢樣嘢亦都係農業嘅一個問題。呢啲咁種種嘅問題呢，或者我好希望香港人可以食到第一啖嘅本地菜呢樣嘢呢，好難可以突破到個同溫層啊！好難可以去到城市人嘅心裏面。但係我都希望點都好，有多少少人去嘗試去了解呢樣嘢。我鋪頭都有好多客人可能嚟過一兩次，我之後就冇乜機會再見到佢返嚟。始終鋪頭個位置太隔涉啦。都有客人會話可唔可以喺地鐵站交收啊咁樣。其實唔係唔想做啊，而係能力上面做唔到。之前我哋曾經試過呢，喺淘大呢有交收站嘅，就約埋大家可能喺淘大嗰度交收，就係希望令到一啲可能住淘大或者德福嘅朋友呢，容易啲買到我哋嘅菜。但係個反應都唔係好理想。我特登山長水遠出去搬啲菜過去，賺唔到乜嘢錢之餘，亦都淨係服務到可能一個家庭咁樣。咁我為咗想保存自己嘅能量啦，好好咁運用自己嘅時間精神，我冇辦法，我只可以喺我鋪頭度，希望大家每人都行多一步啊！喺淘大啊，或者喺德福啊，或者啟德啊，願意行多兩步嚟麗晶花園嗰度買我嘅菜啊。咁我亦都可以有足夠嘅精神或者時間去好好咁介紹我每一棵菜，而唔係我棵菜擺落個袋度交落你嘅手上面，然之後件事就完咗啦。你亦都冇辦法可以睇到棵菜最新鮮最靚嘅時候。我覺得唔係我想做到嘅嘢，所以好唔好意思，我冇辦法做到地鐵交收。我亦都唔肯定，假設我有10個客都想喺嗰個地鐵度交收嘅，我一個人將佢擺晒落去啲袋裡面嘅時候，我會唔會令到啲菜斷啊爛啊？我唔希望有呢件事發生，令到可能第一次食到香港菜嘅人對佢哋冇咗一個好嘅感受。所以都希望大家體諒呢件事啦。如果真係想好好咁樣食到香港菜嘅，希望大家行多兩步嚟啦。咁我嚟緊下個禮拜都想試下，會唔會開放用速遞方法嚟到送菜，只要你肯到付嗰個菜嘅運費呢，咁我都會試下做嘅。咁嗰陣時就可能要徵求白老鼠啦，咁希望多啲人去支持啦。咁而家更加需要多人支持呢，就係種土呢套戲。講返轉頭就係我其實覺得，如果一套電影可以好好咁將農業上面嘅問題啊、土地健康啊、土壤裡面混入咗嘅一啲塑膠物料啊，而且佢亦都有講到就係話，一啲農作物呢，就算佢拎出去市區賣嘅時候，佢可能有好多塑膠包裝啦，有貼紙啦，有發泡膠嘅果網啦，呢啲都係增加咗好多垃圾嘅一啲嘢嚟嘅。咁而呢啲嘢原來到最後呢，竟然又翻去呢個農田嘅土壤裡面出現咗，而令到嗰啲土壤嘅質素呢好差，因為佢裡面有塑膠啊嘛，而大家都唔想，大家可能點都會聽到過微膠一進入呢個食物鏈嘅呢個事實啦。咁當然呢啲都係不可以違抗嘅事實，但係如果而家我哋又有冇方法可以揾多啲人一齊做多少少嘢，可能就只不過係食多一棵香港菜呢咁樣。咁而呢套台灣嘅紀錄片就將呢一啲台灣發生緊嘅事啦，亦都有熱情嘅人啦，就係個主角啦，叫阿仁啦。佢放棄咗佢嘅
高薪厚職。佢本來就係喺呢個新竹科技園區裏面咧做緊一啲好高職位嘅一啲高科技人才嚟嘅，但係佢為咗希望令到台灣嘅土地有機會個有機物質咧可以上升某個 percentage 啊，再高啲含量咧，佢做咗呢一件事。佢就係去咗收集好多唔同市區嘅菜檔啊、果店啊嘅一啲廚餘啊，攞咗去翻嗰個土地裏面咧，想堆肥，堆翻起嗰個土壤嘅微生物同埋有機物質。咁佢做咗好多年之後，會點呢？咁呢樣嘢就可能要大家去戲院睇呢一套戲啦。咁呢套戲咧就叫《種土》啦，嚟緊6月29號喺英皇康城嘅戲院裏面咧就會播一場嘅，咁就係夜晚7點10分。咁之後咧就會有一個短短嘅分享環節啦。咁我哋就邀請咗靈性研究所，係啦，靈性研究所係食晒字嘅，就係咧靈性咧就係靈就係零啦 zero 啦，性咧就係靜下咁解啦，研究所啦。咁靈性咩意思咧？其實佢哋主要咧就係做一個廚餘回收嘅教育推廣嘅一個機構啦。咁佢哋可能會去學校啊，或者去一啲機構嗰度做分享啦。咁而且亦都開始揾好多一啲唔同類型嘅project 咧，希望可以推動到更加多嘅人咧，了解廚餘回收究竟係一樣咩嘅事啦。而裡面又係有啲乜嘢嘅事情發生緊呢？個廚餘咁樣堆埋一齊啦，發酵啊嗰啲咁樣過程。等等啦咁樣，咁而希望可以減少一啲污染啊同埋浪費嘅。咁我哋邀請咗呢個靈性研究所嘅 Timmy 嚟分享啦。咁亦都係我做日常風作咧，做咗5年之後咧，其實認識咗好多香港唔同嘅人啦，繼續係為緊香港嘅農業努力緊啊，可能真係種緊嘢嘅農夫又好，或者中間希望令到多啲人可以容易啲買到棵菜嘅人又好，或者係做食農教育啦嘅一啲社區中心啊、社區機構啊都會認識到啦。其實好多人喺度為緊呢啲可能喺一個資本主義社會裏面可能未必咁重視嘅嘢，但係其實大家都需要食嘢㗎，大家都希望香港可以 keep 住有農業或者有糧食嘅生產㗎喎。咁但係如果喺我哋平時都唔好好咁去關注佢哋，或者去諗下我哋仲有啲乜嘢嘢可以令到佢哋真真正正可以持續發展落去呢？咁樣其實呢一樣嘢都希望大家可以再諗下，因為持續發展就係點樣可以令到大家可以持續咁樣生活落去。咁我都好感謝啦。其實因為點解可以喺英皇會揾到我呢？咁樣其實就係因為我之前好想呢套戲有機會喺香港嗰度播放，但係呢，真係揾唔到一個方法可以做到，因為我直接去問咗嗰個發行商啦，跟住然之後知道原來版權費要若干，然之後又要去做一啲電檢啊過程啦，又要揾場地啦，仲要揾觀眾喎。咁我發覺我自己一己之力做唔到呢件事啊。咁我當然都有可能問其他嘅一啲關注食農教育嘅單位啦，會唔會想做分享啊，或者會做播放啊咁樣。咁亦都建議佢哋有興趣咧，直接去揾呢個版權公司去傾啦咁樣。咁但係到最後都係冇辦法做到啊，我諗。咁於是冇辦法嘅情況之下，我就放低咗件事先。咁但係咧放低咗之後咧，原來咧件事要翻嚟咧都係會翻嚟嘅。
英皇戲院呢，真係估唔到，因為我嗰陣時喺 Fred 嗰度想有院線去播呢套戲呢，我係 at 咗幾間院線，我都諗唔到英皇戲院原來會做呢一個有對呢套戲有興趣。咁咧，我哋成日都會覺得，喂，英皇戲院係咪真係英皇電影啊？即係拍破地獄嗰間啊咁樣。原來係完全分開獨立運作嘅一啲嘢嚟㗎。佢哋英皇戲院呢，佢哋係院線啦，主要係可能對於嗰個院線嘅品牌方面呢，佢哋都會做多少少嘢。咁所以呢，佢哋係有一個獨立嘅部門嘅。咁佢哋呢個部門呢，就係叫做呢個 Special Program and Alternative Content Team， 係啦。就係中文譯啦，就叫做特別節目及另類內容部門啦，咁樣即係可能大家聽完都唔知做乜。簡單啲嚟講呢，可能就係做一啲特別嘅專題放映啊，有啲似做一啲電影節咁樣。咁所以佢哋都會揾一啲比較小眾啲嘅電影啊、紀錄片啊去播啦，甚至原來 NBA 直播佢哋都會做嘅喎，咁樣。咁所以咧就會揀到呢個種土呢套戲啦。咁其實好有同事啦，我唔知好唔好講佢呢個名出嚟啦，但係佢真係好有勇氣啊！佢好想買呢套好好嘅戲，佢就同佢就同發行商講啦，其實佢都唔知道會唔會揾到觀眾㗎咁樣。咁而嗰個發行商又好好喎，佢話：之前香港有人問過我㗎，你問下佢會唔會幫你揾到啱嘅觀眾啦，或者做到啲好嘅活動啦咁樣。咁然之後就英皇戲院嗰邊就直接揾我啦，咁可能喺 IG 度 DM 啦，跟住亦都有 WhatsApp 啦。咁我就覆咗佢。我嗰陣時我聽到真係好興奮，好開心。我興奮到呢，我話真係好開心，因為你做晒我做唔到嘅嘢啊！你做咗賣版權啦，你做咗電檢啦，你又有咁好嘅地方可以公映，仲要係未必係得一個地區啊嘛，你有好多唔同分區都會有戲院喎，咁梗係好啦咁樣。咁然之後我亦都有建議就話呢套戲好希望就係有影後嘅分享咁樣，咁令到多啲人呢知道睇完之後應該點樣去認識多少少香港呢方面相同嘅一啲問題咁樣。咁好開心佢哋接受咗我嘅建議啦。咁然之後呢，每一次佢安排到有放映場次呢，日常風作都會好努力咁樣先做咗頭批嘅一個預購先，咁希望俾到一定嘅信心俾到戲院嗰邊，佢哋真係好好揀咗一套好有意義嘅電影，亦都好有勇氣，因為呢套戲係132分鐘，成2個幾鐘頭嘅電影嚟嘅，其實都非常之長。咁佢都願意去播放，咁我真係覺得非常之多謝佢哋啦。咁另外就係我哋之前做過一場喺尖沙咀區啦，咁嗰次係我都好感動嘅，係當我一出咗嗰個社交平台話有預購呢，係好快就不斷咁有人話要買飛啊。咁然之後我都聽到我哋同溫層嘅朋友啦就話：哇！我嗰日基本上係俾呢個消息呢洗咗版啊，每一個人都係咁樣 share 咁，所以就好快啦。差唔多我估24個鐘頭內就已經80人都坐滿咗個戲院，咁然之後就留翻少量嘅飛啦，俾翻戲院嗰邊公開咁樣發售啦咁樣，咁而最後係滿座啊！一開始賣，第二朝早就已經滿座，咁所以其實真係好感動，係好多人係甚至好多觀眾呢係農夫嚟嘅，咁佢哋係好遠水路咁樣嚟睇呢套戲。咁我覺得好感動啦，咁亦都好開心嗰次邀請到嘉道理農場嘅葉子林先生嚟分享啦，因為我對於農業再
大框架啲嘅，對於可能歷史上面或者對於政策上面或者喺唔同年代嘅一啲行銷嘅方式嘅一啲知識咧，都係由葉子霖先生去教我嘅。咁所以亦都好開心可以邀請到佢嚟做一個分享，去 back up 翻我一啲我覺得我自己唔夠專業嘅嘢，咁佢可以補充翻啦。咁所以都好多謝佢。咁我記得我嗰日咁樣做完呢個放映之後呢，其實最厲害嘅地方係我見到好多人都喊啊！證明呢套電影真係可以動之以情咁樣去俾大家知道咗呢個問題已經係急不容緩，而且亦都去到最後有少少絕望嘅，即係好多嘢都係一個唔係幾好嘅結局嘅。咁但係所以都令到大家會想喊啦。咁嗰個分享嘅環節得20分鐘呢，其實係非常之好短啊！大家仲喺度平和緊一個好激動嘅情緒嘅時候，好難進入一個好專業嘅分享。咁但係聽完個分享之後呢，我好希望我做到嘅嘢係，我唔希望大家咁絕望啊！因為我諗嗰場嘅分享裏面呢，其實好多都已經喺農業裏面呢努力咗好耐啊，堅持咗好耐嘅一啲朋友，係一啲好好嘅前輩。咁所以佢哋睇完之後當然會好絕望，因為佢哋努力咗咁耐啦。曾經可能有啲人呢係會好支持香港菜啦，但係亦都可能因應個經濟環境啊咁樣，就會好多人冇辦法再繼續支持落去。咁所以如果咁絕望，大家都係咁樣覺得做唔到嘢，咁其實都好難行落去。但係我哋覺得相信，我哋真係好相信我哋而家做緊嘅嘢係有意義嘅。所以就好希望會多啲人去食本地菜嘅話，點樣可以開始進入呢件事呢？咁就我而家會覺得，我雖然賣緊菜，好多人都會問我，你賣菜點解唔種菜啊？咁樣，而我覺得因為我嘅精神同時間真係有限，而我而家擁有嘅呢啲資源啊、人物啊，我而家建立咗嘅一啲可以分享呢啲信息嘅平台啦，我位置可能更加適合係繼續去好好咁樣傳達呢個信息之餘呢，亦都希望可以梳理一下究竟，如果要香港人容易啲買到一棵香港菜，容易啲去，佢哋亦都要學習啦，認識究竟點樣去分呢棵話自己係本地菜嘅菜係咪真係本地菜呢？又或者有一啲觀念啦，就係可能啲人話香港菜或者有機菜就一定係好醜樣、岩岩巉巉㗎嗰啲咁樣。其實我會覺得喺我賣咗咁多年菜嘅過程裡面呢，有經驗嘅農夫呢，佢哋係識得去點樣種得棵菜靚嘅，亦都識得點樣去定奪我嘅出品係好唔好食啦。又或者佢哋亦都知道佢哋有一定嘅出貨嘅標準嘅。當然係有一啲菜係冇咁靚仔或者長唔大，咁希望都會有人食得到佢哋。但係呢一樣嘢可能係下一步啦。當大家靚嘅菜多咗人食，我有信心咯喎，醜樣嘅我都賣得出去嘅話，咁我就可以可能有嗰個勇氣呢，用一個更加平嘅價錢去賣一啲個樣同一般審美有啲唔同，但係原來裡面一樣係咁有營養、咁好食嘅蔬菜去賣俾客人。咁呢一樣嘢又係需要啲時間嘅發酵先得。咁今日就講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好好吃飯。拜拜。